爸爸，好，我嚟。爸爸你好勁啊！梗係啦，我手車攞嚟揾食噶噃。我想睇啲花式啊！好啊。哇，好險啊！喂，阿俊，你快啲駛翻上去啦！你估我唔想快咩？一唔小心好容易出事噶嘛。好似有一次喺隧道入邊差啲冇命，我記得當時隧道路面濕滑，凹凸不平，又佈滿泥濘，隧道裡面仲有架車停泊，搞到條通道窄咗好多。隧道裡面又冇人車分路，又冇警告標誌，條路又暗又窄，個司機差啲見我唔到。我又唔記得咗要着件反光衣。其實要避免啲車行駛時撞到人，隧道裡面應該要人車分路，隧道裡面要有足夠照明，路面要平坦，仲要避免喺隧道裡面泊車。喺隧道做嘢嘅工人都要着反光衣。仲有一次死過翻生，差啲俾雞頭撞到啊！揸雞頭嘅機手當時以高速轉動部機啊，個斗爭啲揩到我啊！嗰時我入地盤，冇任何指示，又冇嘢圍封，防止我行入雞頭嘅操作範圍。揸雞頭嘅機手好快咁轉動部機，見到我嗰陣時就收唔切啦。其實機手應該以安全速度移動或轉動雞頭，仲要留意有冇人進入咗操作範圍。地盤老總同科文應該採取安全措施，例如加設圍欄、警告告示或駐守保安人員，防止工人進入雞頭操作範圍。仲要有人監督機手同工人，確保佢哋跟足安全措施。所以話揸雞頭唔係講笑㗎。你講咁多嘢，你喐唔喐㗎？唔係要我幫你揸係嘛？我唔係唔喐，不過諗起先前啲意外，都係小心啲好。咁多嘢講，你快啲喐啦！爸爸你都唔係好叻啫。你咪嘈，我會整翻佢出嚟嘅。搞咁耐㗎，你將個斗撳住個斜面借力，再篩部機。我覺得你嗰個方法唔係好得喎，我自己再試下。唉，你出嚟啊！等我做俾你睇。點解上斜路特別容易翻車嘅？響斜路駕駛要特別小心。我前排就有個朋友咁樣出咗事啦。當時我揸住部雞頭上咗斜路，負責清走路邊嘅石頭，但斜路邊同石頭爭成10米咁遠，我揸揸下唔小心駛出咗斜路邊啊！雞頭爭啲反機，斜路下面嘅泥已經鬆晒，雞頭產生嘅動力再加重咗斜路嘅負荷，令到啲泥繼續冧，最後雞頭就反咗。其實地盤要有一套喺斜坡做嘢嘅安全工作制度，其中要包括做操作負荷物移動機械嘅風險評估，包括地盤環境嘅因素、土力數據、斜坡嘅角度同埋安全操作嘅方法，仲要就地盤環境選擇適當嘅負荷物移動機械，制定同實施一套安全嘅工作程序，仲要有緊急應變計劃，包括喺緊急情況下將部機揸返去安全位置，仲要有人督導確保安全。機手都要持有由認可訓練機構發出嘅有效操作證書。明晒啦，俾我試下。記住要慢慢控制上斜路。哇，我手車掂唔掂啊？